大家好，我係嘉禾老師。今日咧，我哋講一句俗語咧，就好多時間會誤解嘅喎。我哋成日話呢個人食白果啊，咁究竟白果係指乜嘢呢？我咧讀過一篇嘅專欄作家係咁寫，佢話咧，我哋好辛勞付出冇收穫，廣東話就叫做食白果。我話咧，即係簡單嚟講，就徒勞無功或者白費功夫啦。跟住作者話啦，細路仔細路仔嘅時候咧，有機會食到白果呢種食物喎。譬如話腐竹白果糖水啦，喺家裏邊咧過節煲啊嘛，嗰啲湯料裏邊有啲白果混喺其中。佢所講嘅白果咧，其實即係銀杏喎。呢度咧，佢話咧，廣東話裏邊嘅俗語食白果咧，就令到好多人誤會就白果即係銀杏，就會以為咧食銀杏。但係呢度嘅白果其實唔係銀杏喎，識揀嘅就會喺裏邊咧揀到隻雞蛋出嚟嘅。原來個典故係咁㗎，喺唐朝小説咧《明報記》裏邊咧就係咁講㗎啦。佢話周武帝咧為雞卵藥白豚，白豚咧又叫做白果喎。喺清朝有一本小説啊，叫做《胡桃世界》裏邊咧，有個角色叫做伍瓊芳。伍瓊芳就唔食雞蛋，一日咧去到酒家點菜咧，又唔好意思，哎呀唔好意思啦，同我酒家店家咁講，我叫咗個煨白果，點知道咧嗰兩個白果上到台都係雞蛋，平常唔食嘅叫到唯有食啦。可以見到原來清朝咧白果咧仍然咧叫即係雞蛋嘅意思。由此一推論咧，食白果即係食雞蛋啦。食雞蛋喺我哋廣東話裏邊有零分嘅意思，譬如考試考零雞蛋啦，譬如大雄成日攞零雞蛋啦。我哋咧同人比賽輸咗俾啲，我哋吞好多隻蛋就攞到零雞蛋啦。呢都係咁樣用法噶噃。最後結果就係咧，食白果咧，係個解釋係冇收穫，白忙一場，撲咗空啊！但係大家記住喎，白果咧，你睇到係咪應該雞蛋嘅雞蛋咧，同個零字都好相近啊嘛，而唔係食銀杏啦。希望咧呢一個嘅趣味嘅小常識咧，對大家會有幫助啊！如果覺得有趣，俾一字我或者留言咧，希望再同大家講一啲趣談嘅喎。今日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